啫。咁 hello 大家好，係唔知我食咩啦，咁就係話嘢啦。咁我好耐真係有4年啦，終於有3年冇拍過片啦。咁就我有用全新嘅 style 介紹自己先。大家好，我係阿姐啦。咁我係飯店嘅學生啦，加埋2025年嘅 retake 啦。咁我嘅使命就係教中文同埋經濟啦。咁就係想讀翻中文系嘅。咁點解我要咁樣介紹咧？因為咧，其實呢一年係一個好難啟齒嘅，即係而家要講呢種嘅 YouTube 要 cut 咗啦。但 anyway 咧係打到嚟㗎啦。咁就希望大家睇咗一陣都激發到大家啦。真係好辛苦嘅，今年係即係為出血暈低好似啦。咁但係為乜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故事啦，即係我自己咧。咁講算上半拍攝，咁其實我自己係想讀翻中文系啦。咁所以喺即係呢一年咧，其實未完嘅快啲，即係喺快啲呢一個時間，我係超級努力啦，要咁即係因為你要讀翻上自己想讀嘅嘢啦。咁同埋但係你 DSE 係唔得，你先讀快啲啊嘛。咁你要補下翻啦。咁但係而家嘅時景係唔一樣啊嘛。咁所以係完全係孤單上路擁抱自己嘅，即係非常之傷心嘅。其實咁但係如果真係好狠心對自己好狠地鬧自己一餐嗰啲，應該就唔介，即係好似我呢啲啦。大家唔好學我啦，進入 A1 啊，2025年嗰啲好啦。咁講翻正題啦。咁我講咗飯店先啦。咁飯店嗰度其實即係因為飯店嘅大家都知道一啲大專院校或者大專嘅網頁介紹就係上得 Q 去衝啦，好輕鬆啦，定時風啦。但係我唔係用定時風，但係係啦定時風啦。但係其實唔係，因為一定要畢咗業，所以先可以即係先翻上自己可能咧神或者幼教啦，即係我中文啦嚇。咁所以係要好努力咯。即係例如我講翻我成温嘅第一課，成温elective入邊咧，其中有一課就係公共個人策劃嘅，都係讀一啲實打式啦，即係自己嘅成長計劃嗰啲咧，成日唔使讀噶嘛。但係因為你要做翻鋪，咪要做一啲英文嘅文字報告，所以即係你唔做都係冇㗎嘛。咁所以都係要自己讀咯。咁係我學校我嗰間大專校唔過 B1 嚟啦，即係唔使考啦，但係係要比一般人再努力多800萬倍啦。咁有一個先講啦。咁呢個應該係第一個我回歸翻嚟嘅暑假啦，即係大家希望可以多多支持啦，係啦。好，咁仲有要講咩咧？咁其實我覺得係唔好讀噶啦，因為根本你冇興趣想，即係大家如果係有理想，真係想讀翻自己可能nursing啦，呢個係好正常。我唔係鬧大家冇理想，我係理解大家因為就唔想讀嘅，所以你都講話係氣氛，你講埋個氣氛啦，即係就變成好差咯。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中學出身都係一啲比較唔係唔好係好好嘅，但係始終冇同啲氣氛嘅學校咧，即係但係如果你而家睇翻其實係好感恩咯。但係講仔細睇點睇啦，即係呢個就尊重自己睇法啦。咁但係如果你似我，即係我咁樣咧，就係比較差嘅。咁就但係即係而家我讀緊嘅文憑都係咁樣啦。即係其實係得自己非常之拼命嘅努力啦。但係即係可能講下翻咩 part time 啦，即係呢個排第一啦。之後第二就係攞到 MacBook 睇煲劇啦。之後第三咧就係趴喺個書台度瞓覺咁咧，唔需要知咧就係咁嘅咯。就係現實經我借個質翻俾大家睇啦。咁又飯店個性質咧，其實真係好似翻
翻工咁啦，真係好討厭嘅，其實係啦，真係。但係我上其他科係中文啦，但係如果你打上次就一投票啦，之後我再講一講啦，因為我仲未完第十。咁但係呢個事真係必須同大家講係真係唔適合一個有夢想嘅人去讀咯，真係。係啦，咁如果大家因為大家的文憑嗰啲其實係冇一個熱血啊，係啊，所以就令到咁不事生產㗎嘛，咁大家預咗佢嗰個性質係咁樣咯，咁但係係啦，呢個就講晒就冇啦，咁係啊，咁我終於翻嚟啦，係啊，好快，你要等咗2個月，係啦，希望大家點啲成日加油啦，如果中文科或者一啲程序上或者一啲特別中文科嘅一定要問我啦，一定幫大家幫到底啦，就同埋知辛苦，但係你睇翻我經歷咗嘢，咁佢經歷仲辛苦啦，咁當然啦，咁我好多人暫時未有實力證明俾我睇，我係合乎一個能力，但係我相信其實你考好啲先好過你咁樣咯，係即係當然啦，即係考唔好通常都唔行啦，係啦，咁就